前同大家講過點樣去揀一個招財嘅銀包，點樣去將銀包開光呢啲招財嘅方法啦。咁其實除咗招財嘅方法之外咧，我哋都要好小心，唔好漏財，因為最怕就係財來財去嘛，係咪先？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6個漏財嘅大忌，千祈唔好做啦。第一啦，就係唔好由頭垢面，污糟邋遢，不修邊幅啦。因為一個人嘅乾淨程度咧，其實都可以為你帶來好運嘅。第二就係門口千祈唔好堆積垃圾，無論係店鋪定係屋企都好啦。門口其實係一個進財嘅通道啊。咁如果你門口好污糟嘅話，財神都唔會入嚟啦。正所謂財不入莊門。第三就係千祈唔好按腳啊！大家應該都聽過樹搖葉落人搖福薄呢句説話啦。第四就係唔好隨便吐口水，因為大家應該都知道水為財啊。你不停吐走咗自己嘅財，就等於啲財流走啦。第五就係唔好唉聲嘆氣，如果成日唉聲嘆氣，都會將你嘅財運同埋福氣趕走嘅，就好似吸引力法則咁樣。你成日唉聲嘆氣，諗住一啲唔好嘅嘢嘅話，咁你淨係會吸引一啲唔好嘅磁場埋嚟嘅啫。最後啦，就係唔好成日愁眉苦面，因為會好容易造成苦瓜相嘅。咁就睇落去好似好苦情好慘咁樣，你有幾可會見到個有錢人係好慘㗎？係咪先？大家都知道面相同埋運勢其實都係有必然嘅關係㗎嘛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可以喺下面 like 呢條片啦。咁我哋會嚟緊製作多啲呢類型嘅題材俾大家，同埋可以留言 Lucky 去接好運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